今日咧想煲個老火湯，咁啊諗住煲呢一個北菇花膠乳鴿湯。咁用嘅材料都簡單啫，咁啊買咗2隻乳鴿啦，咁另外就屋企有啲冬菇啊已經發起咗㗎啦，咁亦都有啲朋友送嘅啲小細隻嘅花膠仔，咁啊係啦，花膠仔 OK 㗎啦煲湯，咁啊亦都係發起咗㗎啦，咁啊諗住落少幾子，咁啊落啲薑，咁就個湯就咁簡單啦。咁當然你可以再落多啲嘢嘅，譬如落埋龍眼肉啊，落埋呢個淮山啊、時實啊咁嗰啲都可以嘅，你中意就可以落嘅，但係即係我諗住唔搞咁複雜啦，就係咁呢幾樣嘢就 OK 啦。咁啊乳鴿就翻嚟洗佢啦，咁同埋咧我諗住就將佢開邊啦，一開二，咁要開邊都好簡單啫，喺個尾呢個位度，同切雞都差唔多嘅啫。咁就開咗啦，咁啊洗乾淨佢。咁啲乳鴿啊切好晒，洗好晒啦，咁啊要出一出水嘅。咁啊水滾，咁啊咁啱我煮雞，咁啊有2隻雞腳擺埋落去煲湯啦。咁啊稍稍淥咗佢1-2分鐘咧，咁我可以撈起佢啦。咁跟住咧就揾啲凍水沖一沖佢咯。咁呢個出水嘅步驟咧，最主要都係將佢啲，因為呢啲都係雪嘅冰鮮嘅，咁啊帶走啲雪味佢啦，咁啊揾凍水再沖一沖乾淨佢啦，咁先至煲湯嘅。咁跟住就擎乾水，抹乾水佢。我今日咁啱整白切雞，咁就用啲水就烚咗隻雞，咁所以咧就現成有一煲已經係即係清清地嘅雞湯，咁啊唔好嘥啦，咁啊愛埋嚟煲乳鴿湯。咁啊首先落咗啲乳鴿落去先。落埋啲杞子、幾片薑，咁就係冬菇，等佢滾先。咁煲湯就大滾啦。咁呢個時候咧就可以收細火，咁啊等佢慢火熬翻佢個零鐘頭，個半鐘頭睇下佢點樣。咁啊慢火煲咗差唔多都1個鐘頭啦。咁呢個時候咧就可以落埋啲花膠落去。花膠因為唔想咁早落咧，就因為驚佢散晒啊。因為呢啲花膠細隻，咁如果再煲得太耐咧，可能就會溶鬼晒。咁所以就而家先至落啦。咁啊個湯都已經煲咗1個鐘㗎啦，其實睇落咧煲多半個鐘頭都差不多㗎啦。咁啊冚住佢，又再煲多半個鐘啦。咁又煲到半個鐘頭啦，咁應該 OK 嘅啦，煲湯。咁係啦，睇落望一望 OK 啦，咁啊可以熄火啦。咁啊睇到啦，好多油。咁咧嗱就可以用呢啲咁嘅東西咧去隔走啲油嘅。咁但係咧呢一啲咁嘅東西咧就有人咧吸一塊咁啊抌咗佢，跟住又再用第2塊，咁你要用好多塊。咁我咧就用個比較環保啲嘅方法。我嘅方法咧就係循環再用。咁呢啲咁樣嘅吸油紙咧，個好處咧就係咧，我就其實咁樣捻一捻佢咧，你睇下啲油走晒出嚟嘅。咁咧呢一塊東西又可以拎翻去再吸過，好多油。
嗱，睇一捻佢啲油走咗出嚟，咁攤翻開佢，攤翻開佢一張，咁咪又再拎去吸過。咁如是者可以吸晒啲油，就唔使吸一嘢抌一張，吸一嘢抌一張。因為如果唔係嘅話，你要用好多張啊。你睇啲油走晒出去啦。咁一共吸咗5、6轉之後咧，就吸晒啲油啦。咁啊，環保地抌咗佢啦。咁煲湯咧就可以調味啦。咁就落啲鹽咯。咁啊，落1羹、2羹，咁啊試味。差不多，可以落咗1羹，咁啊夠啦。好，夠晒味，好好味。咁煲湯就搞掂啦。呢個北菇花膠乳鴿湯咧就整好啦。咁啊開飯啦。咁啊好正啊！頭先試過味啦，好好飲啊！